咧就係小刀啦。嚟繼續。佢嗰度，你俾佢坐啊飛，唔係你坐。繼續。今次係小刀啊！我叫我啲屋企人擺我個阿妹去求其地方。坐低。嗱，我就唔知佢去咗邊嘅。好，開始。唔記得撳，啱啱卡住咗。以前嗰個咩？搵到你咯，咁簡單嘅。喂，呢個位太簡單啦。喂，呢個位太簡單啦，換個位啊。後啲啊，阿飛叫佢坐喺度，唔可以咁前啦，慢啦。我俾坐喺度。我都唔知佢換去邊。呢度啊。如果佢後前，你就拉翻佢後邊啫。咁耐嘅。我唔想拉啊。我得啊。我可能拉到佢冚爆頭添，我唔理佢冚爆。我差啲成功喎。嗰邊坐後面，嗰邊成功咗，耶！好，然之後繼續。唔係，我同意嘅，係咁探前啊慢啊，我抱唔到佢身。好得啦，而家。抱唔到，佢又玩嗰個嘢。喂，佢好白喎。得咯，咁樣得啦。哇，咁都唔得。哎呦！哈哈哈哈！直接用絕技。屋企人話等下喎。好啦，咁等下啦。希望唔好係個顯眼嘅地方咯，太顯眼又唔好喎。可唔可以唔好用我部手機？冇叫你你㗎兩部手機都係，哈哈。我嘅小號啫，可能咩事啊？我玩緊，咦？我唔知點玩好，所以我就卡機。佢喺度，你喺度做咩啊？我係佢阿妹啊！喂，點小刀啊？行前啲啦。我係佢阿妹啊！咪係咯，咁樣先啦。我係你阿姐啊！你冰凍埋自己做乜啫？邊個冰凍？哇！你作弊！係你喂，唔得。係你自己控制俾我個你嘅我控制咗佢，我係 Pro， 所以我成功100萬次31咩叫肯定。 Pro？勁好啦，繼續啦，揾下啲武器先。咦？我啱啱就係走咗一下啫，使唔使咁啊？喂，開自動就算啦。Level 1，佢話唔好喎。I want it. You're just a pro noob. I know she's a I know her face. I know her. I know. 喂，玩到